Hello，大家好啊！其實咧嚟親珠海咧都係飲飲食食，今次終於有機會咧真係去當自己係一個遊客，去享受珠海嘅景點。咁而家你見到一個好靚嘅戶外地方咧，叫做優和匯嘅城市客廳，千祈唔好去錯，佢係咧喺景山公園對面嘅。咁夜晚咧都幾 chill 噶，佢會有啲open area 啦，大家去坐低傾偈啦、飲嘢啦，哇享受住個微風係好靚，然之後又有啲 shopping 嘅地方啦，我就買咗呢個好味嘅冧酒雪糕啦，超開心啦！然之後就食住雪糕咁樣咧揾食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城市客廳嘅頂層啊，你會見到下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休憩區，咁可以一路遛狗咁樣啦。對面咧就係個海灘嚟噶啦，背住我嘅咧就係景山公園。優和匯嘅城市客廳咧頂層咧係好靚噶。然之後我中意咧連接住呢個商場嘅咧，可以步行到對面嘅海灘。第一次咧真係夜晚遊珠海啊！哇，原來個海灘係咁多人啦，咁熱鬧啦！我最中意就係咧，有人會喺度做生意，咁竟然會有人喺度設個卡拉 OK 喺度唱 K 啦。我咧就用咗10蚊咧去同呢幾個咧白爪魚影相。我覺得咧中國人做生意真係好叻，諗盡方法。其實講真，你俾個氣球俾我拎翻屋企仲麻煩啦，反而影下相咁樣已經好開心。然之後有人買下啲咖啡豆嘅手鏈啊，好休閒。然之後咧我哋就踩住嘅單車踩咗都差唔多成20幾分鐘，去到珠海漁旅。平日嘅星期一都咁熱鬧，仲見到人釣魚添。好啦，終於我去到第二個優和匯啦。呢一個係優和匯嘅城市陽台，千祈唔好去錯。同埋咧，好想嚟呢個景點叫做愛情郵局。咁因為我嚟到嘅時候呢個時間已經係9點半啦，所以咩都收晒。但係咧朝頭早咧有得食下麵包啊，飲下咖啡啊，寫下 postcard 俾 friend 啊，咁做下啲基本嘅遊客嘢啦。我幾中意咧珠海嘅夜生活，有靜啦，有熱鬧嘅。離開呢個愛情郵局咧，下邊咧都係有啲地方俾你飲下咖啡啊，傾下偈啊，有啲小攤檔啊。但可能因為星期一啦，所以好多鋪頭都閂咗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9點幾就嚟10點鐘噶啦。咁我哋再影埋呢個燈塔，真係超靚啊！過條馬路咧就去到優和匯嘅城市陽台，有呢一個咧開到凌晨2點鐘嘅 VR 元宇宙，又玩咩電競啊、射擊啊，唔知200蚊啊，夜晚飲你玩啊。咁我覺得下次帶啲小朋友嚟一齊玩下係幾開心嘅。同埋咧，平時珠海啲商場閂好早噶嘛，今次呢一間咧嗱，佢都係閂得早嘅，但係咧佢夜晚有幾間餐廳係開得特別夜嘅，所以咧我就去咗佢哋嘅頂樓，哇，望住呢個珠海嘅夜景啊，我覺得自己好旅客啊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揀咗呢間海島花園，佢咧都係開到凌晨2點鐘嘅。咁佢食嘅嘢主要係食韓燒。一路咧行住呢一個大走廊啦，望住呢啲光啦、波啦、燈飾啦，都覺得哇好有氣氛啊 ！My goodness， 佢咧係有好多個台嘅，我相信咧佢有20-30張台啊，然之後全部都有呢啲咁嘅小陽傘啦，有晒呢啲佈置嘅裝飾俾你打卡啦。最驚喜咧莫過於咧，原來佢哋會有 Stella 咧去同你慶祝生日嘅，同埋有晒啲求婚派對嘅 proposal 嘅。我今次呢個2日1夜嘅珠海之旅咧非常滿足，下次咧我一定要去景山公園。好啦，大家中意我條片就 like、share 同埋 follow 啦，拜拜。